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在家禪呢個節目。咁咧，今集咧，我想同大家開始一個系列咧，就係講我哋同屋企嘅關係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你見我哋改在家禪呢個字咧，在家其實有兩個意思嘅。第一個意思咧就係我哋嚟到妙法禪修中心一齊修嘅，其實全部基本上咧都係在家去修。係冇人去出家去修嘅，咁所以我哋係在家去修行啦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家嗰個字咧，其實喺我哋妙法禪修中心咧，妙法老師嘅帶領之下咧，我哋係好重視嘅，即係家庭嘅和諧係我哋咧喺中心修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做到兼顧到嘅一個範疇。咁所以咧，在家禪其實你見到呢個字。希望以後大家都會記得，即係我哋其實係講緊，除咗在家之後咧，更加重要嘅就係講緊家，我哋點樣修咧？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哋呢個系列咧就係可以分3集。第一集咧就係講我哋同父母或者長輩嘅關係。第二集咧就係講我哋同另外一半嘅關係。咁第3集咧就會講我哋同子女啊嘅關係。咁今集咧就係先開始就係我哋同父母嘅關係。咁妙法老師，我哋喺中心咧，其實都真係見到好多案例，或者好多同修嚟。咁好多我自己都親眼見過咧，就係個媽咪坐喺隔離，但係咧嗰個仔咧都係可以，都成30幾歲人㗎，都仲係可以，即係對媽咪好唔敬啊，即係好多埋怨，好多投訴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又想聽下妙法老師，即係當然我哋喺中心成日都聽老師，即係有好多教導啦。咁我哋而家喺呢一度咧，就亦都希望老師分享下我哋點樣可以去修好我哋同父母嘅關係咧。好，感恩大家俾個機會我喺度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多年嚟，好多同修嚟求助啦，或者係大家去分享啦，同屋企人嘅關係。咁好多都係抱怨父母啦，即係話父母可能好多父母所做嘅嘢，佢哋唔能夠去理解，或者係同屋企父母關係比較差，可能10幾20年都唔會講一句説話，就係帶住好多個怨氣，或者帶住好多個牢騷上嚟呢度求助。咁我好多時就係點樣去同大家去溝通，或者去分享同屋企人嘅關係呢？我就話因為時代唔同咗啊，咁父母嗰個年代有父母嘅功課啦，有父母嘅揾食嘅不容易啦。咁我覺得我哋做仔女嘅冇資格去批評父母，因為佢俾咗你生命啊！佢你嚟到呢個紅塵世界。呢個生命係佢俾你嘅，你只有一樣嘢係報恩嘅啫。咁時代唔同，大家嘅經歷不一樣，父母有父母嘅功課，你有你嘅成長嘅功課。咁你只係話我哋可能同父母嘅睇法唔一樣，或者係同父母所嘅大家嘅佢所理解你亦理解唔到。咁我哋去點樣做呢？咁我哋呢一刻，我成日話修行喺紅塵之中，喺生活之中。咁你呢一刻你唔可能改變佢，佢亦都未能夠理解到你，亦都改變唔到你。咁你點樣做呢？咁可能我哋就係話學識去包容同理解父母嗰個年代嘅不容易啊！咁你而家可能你所做嘅嘢，佢理解唔到你嘅話，可能你會行開下，或者係講你去自己入房啊，或者行開去把呢個情緒冷靜落嚟先。咁啊，第一個，第二個，當你自己能夠去理解到父母，你明白到話啊，我今日學修行修乜嘢咧？佛喺邊咧？佛係咪真係喺神台上或者寺廟上咧？我答你唔係，你屋企你個父母就係嗰兩尊佛。咁你對人咁好，你對同事朋友咁好，但係點解你對嗰兩尊佛做唔到更加去包容同理解咧？咁
我覺得先由呢樣開始，你先學習去包容、理解你個父母，理解佢哋嗰個年代嘅不容易。咁你學呢樣嘢，如果你能夠學到去收嘅包容心啦，或者孝個心啦，咁我覺得呢個係修行嘅最基本嘅開始啦，叫做。咁你亦都可以講，其實係父母成就緊你嘅喎。你調翻轉去轉念去諗，我個父母所經歷嘅嘢，可能我呢面鏡係俾我睇，可能我將來我成家立室，我亦都做人父母嘅時候，咁我就唔可以學我父母咁樣啦，因為我而家有機會接觸到佛，或者我可以能夠遇到善知識，咁我要學識去點樣去做好呢個父母呢個角色嚇。唔可以學我哋個父母咁樣，或者係咁多嘅抱怨啊，成下。我覺得呢個係值得我哋去由家修起先嚇，學識唔好去抱怨，去對屋企嗰兩尊佛去抱怨先啦。咁啊，有孝心先啦，呢個係最基本要做嘅咯。其實咧，妙法老師喺我哋中心咧都經常講就係生活。修行咧，真係喺生活裏邊嚇，即係唔係話你要去寺廟或者去邊度，你先至叫做你喺度修行。咁屋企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修行嘅道場嚟㗎啦嚇。咁所以正如老師頭先講，你嘅爹哋媽咪其實已經係兩尊佛嚟㗎啦。你如果返到屋企，你對你尊敬、包容，即係同佢哋嘅關係好好嘅話，其實咧。變相咧，你將來有仔女咧，你的仔女亦都會睇到你嘅一個榜樣咧，咁佢好自然咧就會對你好好。即係其實呢個係三代同堂。我講緊三代同堂嘅時候，如果你對你父母係尊敬嘅話咧，其實你嘅仔女將來亦都會一定對你尊敬。呢個係好簡單，淨係好妙法老師都經常喺中心講啦，以身作則，言傳身教，其實就係都係一種修行。亦都係我哋喺屋企咧已經可以做噶啦。有一樣嘢就係仲係最簡單嘅，就係話你變佢變，你唔好要求別人先，你要求自己去改變先咯。呢個係最重要。好。